坐。你今日個樣好衰啊！我未有你卡片喎。哦，sorry。咁樣咪隨時都可以揾到你㗎。你中意啊？All the best。哇，時間都差唔多噶咯喎。喂，今晚曼聯重賽，我哋走先啦嚇。要有得睇啊！啲細路應該屋企睇噶嘛。喂，你細佬大噶啦，係咪先？有個咁好嘅大佬照住，好快你上得位噶啦。嗱，係時候教呢個做人嘅道理。做一個成功男人身邊嘅女人，好多嘢學嘅，妹妹。係。喂，唔好教壞啲細路啦，嚟，我哋走啦，走。走。啊，拜拜。慢慢，我真係走啦。下次再玩啦，先。拜。走先，拜拜。Call Peter 嚇，拜拜。拜。Hi，你走啦？乜你咁晚先嚟？唔係啊，咁早。走啦，差唔多時間㗎啦。咁唔緊要啊，下次再揾咁拜。拜。Hello，你拜。嗰班友或者係冇品嘅。喂，第日你哋同佢做生意啦，唔好同佢做朋友啊。哦。知㗎哥，我點會同啲人做朋友至得㗎？你知唔知啊？新加坡空難有新發展。新加坡民航局表示，空難係人為破壞。美國政府亦指出，事件懷疑係同間諜偷取美國國防部電腦資料有關，已經展開追查。跟住落嚟係本港新聞。喂，大佬出嚟喎！左邊啊！你到你啊！唔好扮晒嘢啊 Great，Are you alright？ Selina，what happened？ 我唔知啊，嚟咗好多 FBI， 你做過啲咩啊？做咩唔俾電話我？我唔敢啊，我諗住翻屋企先俾電話你。Great， 會唔會有事啊？冇事，我會冇事嘅。我遲啲再俾電話俾你。I love you。I love you。死啊！緊晒啦，換隻碟唞唞先，大佬。哥，你冇嘢嘛？哦，冇。阿 Benny 啊，我想做多幾個 copy， 你幫我 set 咯。哦，好啊，冇問題。冇瞓啊！哇，又肥咗。快啲啦，我唔等你啊，我趕住返學啦。得㗎啦，等埋我執嘢先。Hello，早晨。係，早晨。拜翻學啊？係啊，拜拜。拜拜。拜拜。三。咁無論發生啲乜，請你記住，
一定要企喺我後邊。唔該晒，坐度。氣槍想累死人啊！打死你又點寫 report 啊？氣槍！我哋究竟犯咗咩事？李國維先生，美國政府懷疑你係間諜，要求我哋協助調查。但我問你一句，李國維先生，你究竟係咪間諜？梗係唔係啦 ，Mr. Wu， 你聽到啊？佢否認自己係間諜。咁你美國政府諗住點啊？我哋依家驗到，同埋檢查 Gregory 嘅所有文件。我要見美國領事，我要見律師。得，一樣跟一樣。有權利就有義務㗎。你想睇證據咧，就麻煩你揾人跟我哋嘅隊員搜每樣嘅證據。阿 Sir， 成扎 disk 呢張喺嗰度揾到。我哋就會放喺個袋度，然後密封，跟住我哋大家 cut 得晒，就翻慢慢睇，就唔好話我哋做手腳啦。That's fair enough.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唔使緊張噃，李生。美國政府年中懷疑好多人係間諜嚟嘅，都冇幾可中。邊啲衫？邊啲冇嘢喎？咩事啊 ？X-File。單 case 唔似關佢事啊！你中意佢靚仔啊？啊！我夠知呢單嘢啊，多數唔關佢事啦，咁關我哋咩事啊？嚇！可以扣留佢48小時，冇理由咁早放佢走嘅啫。加我哋係拉特工啊，拉小販。使唔使知會國安局啊？人哋知會咗我哋啦。佢話：既然佢否認係間諜，咁咪即係同國家安全無關，亦都同佢哋無關。咁即係叫我哋自己處理，明未？咁 Sir， 領事館嗰邊人嚟咗。Okay, you help yourself. Mr. Wu, we demand a private conversation. We expect you to make the proper arrangements. Yep. Mr. Wu, you are in Hong Kong, China. You got no demand, but you can request. Fill up some form, and then I will make the arrangement whatever you like.